去旅行遇着落雨天真係好可惡啊！但係如果你哋嘅目的地係奧地利嘅話呢，咁就唔怕啦，因為喺奧地利遇着落雨天，梗係去 coffee shop 度坐下，感受下奧地利咖啡嘅文化啦。所以呢，我今日就同你哋去唔同嘅 coffee shop， 去一路飲咖啡，一路講下奧地利唔同咖啡飲品嘅種類啊！首先呢，要介紹個最基本嘅先啦。平時呢飲濃縮咖啡，我哋叫 espresso 啦。但係呢嚟到奧地利有好多老式嘅咖啡，可能會叫做 mocha，M-O-K-K-A。咁佢呢其實同 espresso 呢真係好似㗎。如果真係要夾硬去分嘅話呢，咁就係espresso 同埋 mocha 佢用嘅豆嘅產地啊，同埋佢烘焙嘅方法呢係有啲唔同嘅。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啦，咁一杯 mocha 其實係太濃嘅，咁所以咧我就會嗌呢一種 Brana。咁呢個 Brana 咧，其實咧就係 mocha 上面再加少少奶。咁點解佢叫 Brana？ B-R-A-U-N 其實咧喺德文嚟講就係啡，咁啡啲 Brana， 即係話佢加咗少少奶之後咧，就變咗少少啡色，就冇 mocha 咁深色啊。咁我呢一杯呢，其實呢就係 Kleiner 嘅，即係一個 shot 嘅 mocha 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唔夠好嘅，就要飲一杯 Großer， 即係有2個 shot 嘅 mocha 啦。如果你哋覺得 espresso 或者 mocha 佢太濃嘅話呢，其實呢都可以嗌我呢杯 Verlangte。佢其實呢就係 espresso 加水啦。咁呢唔同嘅 coffee shop 呢可能有唔同嘅做法嘅。有啲呢佢會俾杯熱水你自己加落去，有啲呢就已經幫你沖咗㗎啦。咁其實佢同美式咖啡 Americano 有咩分別呢？如果其實好多嘅 coffee shop 都有自己嘅定義，咁呢好似呢一間呢，佢就會係唔同嘅水嘅份量啦，但係嚴格嚟講呢，就係加水嘅次序啦。咁 Americano 呢，佢就係先加咗熱水喺底先，跟住再沖 espresso 上去嘅。但係呢個 Verlangte 呢，佢呢就係加咗 espresso 之後呢，先會加水嘅。如果你哋好中意 cream 嘅話呢，就一定要試下呢個 Einspeise， 係好多 cream 㗎。佢下邊呢係有一個 espresso 啦，或者係奧地利叫做 mocha， 跟住呢上面就有好多好厚嘅 cream 㗎啦，係咪好靚呢？Einspeise 呢個名咧係源於以前一啲嘅好靚嘅馬車啊。本來咧佢應該有一個手環嘅，但係呢一個咧就冇喎。呢一間嗰啲 cream 係好濃嘅，而下邊嘅咖啡咧係熱嘅喎。咁啲 cream 咧就會令到啲咖啡咧保持佢嘅溫度啊。咁我咧就試下先。
哇，好好味啊！將佢兩樣嘢撈埋嘅時候呢，就唔會覺得啲咖啡咧太濃啦，好啱我啊！最後就梗係要介紹呢個 Melange 啦，你睇佢個樣係咪同 Cappuccino 好似呢？其實呢，佢係用一份嘅 Frangata 再加一份嘅奶去打成㗎。咁佢同 Cappuccino 有咩分別啊？Cappuccino 呢，我覺得佢奶嘅份量咧係多少少，同埋呢，佢上邊會鋪一層朱古力，但係呢 Melange 咧就冇嘅。嚟到呢度就一定要試啦！希望你哋嚟到奧地利咧，都有時間去感受下呢個奧地嘅咖啡文化喎。如果你哋想知道更加多喺維也納有邊間餐廳好食嘅話咧，就可以睇下呢套片。我哋下次見啦，拜拜。